咁啊講解呢個正確嘅翹線方法。插頭個頭向前啦，翹嘅時候呢個手指咧就擰一擰佢啦，順翻個方向擰一擰佢咧，搭上嘅時候咧就唔會有扭嘅。好啦，第二下咧就係反啦，手指公向出，疊嘅時候咧就擰隻手個手腕過嚟搭過去。第一下順，第二下反嘅話咧，咁拉出去嘅時候咧，就啱啱會即係令到嗰條線就唔會扭，唔會打棘噶啦嚇。好啦，我就繼續啦。呢一下就係順啦，第二下咧就係反手反過嚟，繼續啦。第三下順嘅，唔係 sorry，第五下順嘅，第六下係反嘅。如是者一下順嘅，跟住呢下就反嘅 over under 做完晒啦。咁咧跟住如果有魔術貼嘅就貼住佢啦。好啦，呢個就最正確嘅方法，就正反咁翹啦 over under 啦。